呢個新嘅生命會叫我咩啊？叫我哋起嚟行走，叫我哋能夠過一種不一樣嘅生活。所以我簡單嚟講就係話，第一，呢個生命叫我哋重生，叫我哋認識神嘅國，叫我哋進入神嘅國。第二咧，呢個新嘅生命咧喺我哋裏頭咧成為一個活水嘅泉源，一直嚟湧流。另外咧好奇妙，當你真係重生嘅時候，你就發覺你裏面活過嚟啦。呢度講話咧，人若時候到了，如今就是了。死人聽見神兒子嘅聲音，聽見人嘅就要咩啊？要活了你裏面就係活啦，莫名其妙就得咗一個力量我有一個朋友咧，佢係好中意賭錢佢話佢有陣時翻工做到好攰但係朋友一個電話嚟3缺1啦，咁就要咩啊？就去咁有陣時賭到天光結果冇幾耐咧，其實佢嘅身體都捱壞咗，但係冇辦法即係個賭癮好難脫離明知咧即係嗰個身體已經係被摧殘，但係佢冇辦法，甚至咧錢亦都冇佢無能為力。但係好奇妙，就係咩啊？就係呢個神聖嘅生命入咗去有一日佢喺度做見證，佢話咧，而家你再俾10萬銀甚至一隊嘅軍隊壓住佢，佢都唔會去賭嘅真係好奇妙即係有啲人佢本來食煙食得好厲害㗎，但係佢話佢信咗主之後，佢都聞到個煙味，佢覺得係臭嘅，真係奇妙。呢個係咩啊？主耶穌佢唔係要俾我哋一個教導，主耶穌話：我嚟是要叫人得生命，並且點啊？得的更豐盛。呢個生命係叫我哋行走嘅生命，唔單止咁樣呢個去到呢個約翰福音第6章嘅時候咧，嗰個就俾我哋看見咧，人生就係有2種嘅光景一種咧就係你要嘅得唔着你想要嘅你想入大學唔係個個可以㗎你想好嘅職業唔係個個有嘅你想喺香港你想住1000尺太誇張啦我有500尺我已經好滿足啦，但係就算500尺都唔一定有嘅所以點好多人好飢餓好多人好飢餓就係你要嘅得唔到所以約翰福音第6章就俾我哋看見人都喺呢個大海嘅裏面人生就好似一個大海一樣，喺嗰度忙忙碌碌喺度尋求咩尋盼望得着我哋所要得着嘅盼望有啲嘢能夠叫我哋滿足，叫我哋嘅人生快樂，但係你看見絕大部分嘅都得唔到。你要嘅未必如你願，你想要嘅你得唔着，所以你冇滿足但係好奇妙，我哋都能夠見證你有咗主之後有一樣嘢喺你嘅裏頭一直叫你得力嘅，一直叫你飽足嘅唔單止叫你可以喺一個順境嘅裏頭你可以經過好多基督徒能夠見證話好艱難嘅裏面但係卻係咩卻係咧常常喜樂頭先我相信頭先個姊妹咧見到嘅嗰個姊妹絕對唔係富有嘅絕對唔係
絕對唔係住半山嘅，係一個咩啊？係一個好普通，甚至咧人哋認為都係低下嘅，但係好奇妙，佢有一個餵養，有一個供應，係屬天嘅。呢度就係呢度嘅經節，我哋一齊嚟讀下。第5處嗰度有個經節，我哋一齊讀下。耶穌到我這裏來。Amen。呢度主耶穌講得好清楚，佢就係咩啊？佢就係生命嘅糧，到佢這裏來嘅必定不餓，信入佢嘅係永遠不可。呢個生命一直餵養我哋，一直供應我哋，甚至乎我哋可以講話咧，好似頭先嗰個姊妹做見證，有陣時我哋會覺得似乎我嘅生活已經好開心㗎啦，即係但係有末日㗎喎，呢度講話節期嘅末日第7節節期嘅末日，有陣時你認其實有陣時呢個家庭似乎好好喎，一下子就離散咗你以為啲仔女好好去到中學突然間變晒樣喎，甚至你認為樣嘢都好好人嘅壽命咧係好短暫嘅，所以呢度就講到咧好多時候我哋會覺得唔滿足，我哋會覺得乾渴，但係喺呢度講節期嘅，我哋一齊嚟讀下呢個第7週6嘅唔係第6大點節期嘅末日就是最大之日。耶穌站着高聲說：人若渴了，可以到我這裏來喝。信入我的人，就如經上所說，從他腹中要流出活水的江河來。原來主耶穌咧，藉着呢個生命叫我哋過另一種嘅人生，係咩咧？當你真係願意到主耶穌呢度嚟飲嘅時候，你嚟喝嘅時候咧，有一個滿足滿足到一個地步咧，甚至乎叫你成為一個活水嘅江河唔單止解你嘅乾渴，仲叫你喺你嘅身上咧可以有一種湧流今日我唔詳細講其實我願意咧好簡單嘅嚟介紹咧，點解頭先你哋聽到3個見證點解佢會咁開心咧？一個人生咁痛苦，又會有奇妙嘅改變咧？其實簡單嚟講就係主耶穌要俾我哋嘅係一個生命嘅福音，佢嚟係要叫我哋得着一個新嘅生命。呢個生命咧叫我哋重生領會到一個新嘅範圍唔單止咁樣，呢個生命咧喺我哋裏頭咧會一直湧流，會一直湧流嚟解我哋嘅乾渴。唔單止咁樣當你有咗呢個生命嘅時候，你同主之間就通起上嚟你同主之間就連起上嚟噶。你就唔係去過宗教嘅禮拜你會覺得好奇妙。你禱告下，你讀經下，裏頭就有一個湧流，裏面就係一個活嘅供應甚至咧，你有好多問題嘅時候咧，你可以咩你可以同神咧，你告訴神甚至呢位神會成為你活嘅引導